好，今日嚟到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，咁我哋會玩3日嘅。今日首先我哋喺東門標誌門進入，我哋會上去天子山索道上去呢個西海風林，跟住楊家界、胡家界，好出發！我哋喺天子山索道上山，上山啦！能上4個啊！天子山索道上山，好得意啊！真係去咗阿凡達咁啊，咁啊，好似飛咗落去咁啊！好落。呢度係西海風林。張家界森林公園咧就分6個板區嘅，山頂上邊咧天子山景區、楊家界景區、袁家界景區同黃石寨景區。咁我哋頭先玩完天子山景區咧，我哋坐咗25分鐘巴士過嚟楊家界景區。咁我哋而家去天然長城啊，出發！呢度係楊家界天然長城。離開咗楊家界，嚟到袁家界第一個景點天下第一橋，海拔918米。佢呢個石頭咧係天然下邊冧咗嘅，冧正呢度。呢嚿石係人民幣8元大鈔，上面張相睇落去係4個人頭咁樣嘅。乾坤處阿凡達取景地方。坐8龍電梯落山啦！頭先我哋就喺山頂坐呢條8龍電梯落嚟我屋企呢個位啦。我哋離開袁家界，坐8龍電
梯攞山腳，依家係到十里畫廊，我入去。咁如果唔想行咧，可以俾35蚊單程坐呢啲小火車嘅。右邊呢個係叫食指峰，呢個係坐藥老人，真係成個人咁企喺度嘅。呢個叫夫妻父子啊，左手邊呢個係男人啊，揸住支玫瑰花向右手邊個女人嚟獻花。十里畫廊盡頭，三姊妹峰，好似3個人咁企咗喺度嘅。